開唔開心啊？多謝你哋。希望你哋冇除鞋都感受到 grounding 嘅感覺啊！有冇啊？有係嘛？俾我哋音樂 ground 咗係嘛？多謝你哋，我哋好開心。呢個係今次我哋搞呢個 show 同埋呢隻碟嘅一個 concept 嚟㗎。好講啊！好其實首先我好想多謝今日一齊嚟支持我哋嘅觀眾，多謝你！係佢哋俾我哋好大嘅力量去做音樂，去搞每一個 show。我想問下，有冇人自己一個嚟睇啊？今日好多謝你哋，真係非常感動。我哋好希望我哋嘅音樂可以繼續陪伴大家成長。我哋會好努力繼續做新歌，好多嘅新專輯去陪大家度過難過嘅時間。多謝你哋，同埋今晚能夠有呢個 show 咧係來自細咗一個夢啦，橙色森林嘅夢。咁啊，多謝你成日都瞓覺。係，哇係啊！你大家都係啊，大家都成。所以咧喺呢度就藉此就話俾大家知，瞓覺係真係好緊要嘅。記住啊！你唔好打斷我先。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咁啊，好想多謝幫我哋做呢個 live 嘅所有朋友啦。同埋想多謝呢隻專輯幫我哋做呢個專輯嘅幕後嘅朋友，因為包括好多嘢 mixing、editing 咁樣。咁特別想多謝呢位朋友就係舒老闆。舒老闆，你係鄭中華嘅爸爸嚟嘅，中國爸爸啟發咗我哋好多做音樂嘅諗法，咁所以係咯，非常多謝你。我想多謝我想多謝帶我去 grounding 嘅朋友。如果唔係有呢一個朋友咧，我唔會知道有呢啲 concept，我哋都唔會去得閒踩下沙咁樣感受下啲電子傳導身體嘅感覺。大家都要知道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，咁所以全靠我嘅朋友，所以先至可以有呢啲音樂嘅誕生。我哋俾啲掌聲我哋。同埋喺我哋都係正常人，我哋都會嗰啲叫咩？亂諗嘢。係啊，我哋都會無奈啊，或者嗰啲有難關啊，咁所以靠我哋嘅朋友去勉勵我哋嘢。咁仲有我哋嘅屋企人，俾啲掌聲我哋嘅屋企人。如果唔係因為我哋嘅屋企人咧，我哋細個就唔會開始學音樂㗎啦。好彩冇俾我哋去上堂㗎，多謝你。咁啊，係啊，多謝我哋主辦光尚娛樂，多謝我哋整我哋嘅頭髮啊，多謝幫我哋整頭髮嘅 Anson， 幫我哋化妝嘅 Carmen 媽媽，多謝你，幫我哋做 styling 嘅 Sensei 書記，仲有 Sarah 啱啱化妝咗 Sarah， 唔好意思。各位，如果漏咗嘅話，我哋之後會開始再多謝你哋。係同埋阿 Mark 導演，好多謝你。Yeah， 令到我哋天馬行空嘅想法可以呈現咗出嚟，靚唔靚啊？呢個台，好靚啊！好似哇有座山咁啊！同埋多謝我哋今日音樂團隊啊，因為好緊要啊！我哋嘅technicians， 成個演唱會團隊，我哋嘅 Roddy、Frankie。阿星、Fred， 嘅時候交俾 Michael 啦2個鐘嘅名曲先開始。係好，講大家少少時間。喺呢個位咧，多謝 Pandora 背後2個好緊要嘅女人，阿姑 Candice。講真㗎，真係我喺 Pandora 好
好低嘅時候咧，沉得好低嘅時候咧，佢哋兩個選擇咗好似賭錢 all in，all in 咗喺我哋度。但係嗰時候連我哋都唔夠膽 all in 自己嘅時候，佢 all in 咗落嚟度。而家好希望你哋睇到你哋嘅成果，係會開心，同埋希望我嚟緊咧，我哋都諗咗好多嘢會同你亂噏嘅。今日希望將佢變成真，下次去到更大嘅舞台。有啲咩意見咧，直接揾佢得㗎啦，阿黃姑娘。Thank you, Blue Panthers。係啊，今晚唔喊啊！但我喊啊！點解啊？我喊又呢種講錯晒嘢，俾人放晒上 fans。哦，咁唔好啊，唔好喊啊！我哋唱歌好啲。哎，唱歌好啲。唱歌好啲。唱歌，唉。